好啦，咁啊，見到李部長，哇，腳法非常之好啊！租成就一柱擎天啊！喺後邊喺前邊啊打中間嘅咁啊去。力隊又去勇啊！係啊，有一球啊，有權踢慢啲啊，咁啊同埋佢哋啊中後場個活力係好啲嘅，即係始終係活力嚟㗎嘛。Adrian 啊，Adrian 又可以射喎，哇！佢真係啊，犀利過林源三。Steven 又俾翻左邊啦，佢哋係始終活力㗎嘛。咁啊，發哥啦，哎呀，發哥俾人飆過咗啊，發哥，咁啊睇下。傾係啦，有聽啊，咁所以而家都係歡樂隊都係打3個位啦，咁啊 Robin 打中間。歡樂隊咧，因為係落後1球嘅，所以咧佢哋咧係較積極嘅。不過咧就係唔好意思啊，遮住咗啊，唔該你啊。喂，啲隊友未到我都射喎，扣入大位。好啦，咁啊又話又添啊添，又俾翻去中間睇睇點啊，轉唔到身，俾翻出嚟，添。各位華師會嘅人俾啲掌聲。咁啊 Robert 啊打後邊打中間啦，佢今日係咪佢3個中堅其中一個啦。好啦，咁啊 Tim 啊攞定係啦，哎呀，咁啊發哥就冇乜動作咧，就啊 Paco 啊好勤力啊翻去。到李部長有係啊，李部。好嘢！好啦，歡樂隊就係粉紅色衫嘅，有嚟自中聯辦嘅部長啦，亦都有皇家所持嘅先生，柯永中嘅主席陳海先生，係啊，你啦，好啦，呢個，粉紅色衫上翻嚟啦，好啦，咁啊，出咗完場雞，咁啊上半場。咁啊，開波啦！好啦，司長開波係嚟自稅局嘅，好。好啦，咁啊，李部啊，李部頭先咧有幾球咧都中籠㗎，咁啊爭啲嘅啫。李部。有時小朋友嚟，有時咁啱啲客喺附近買嘢，跟住坐低同埋都會考試，跟住見嗰啲相。活力隊嘅球員啦，守門。俾出嚟咁啊，有個低中四個，咁邊下面即係活力隊嘅話，呢個英雄啦。中間俾個底喎，係啊健，好啦，當中咧就係白色衫咧。喺前面啊，標緊啊，標唔到，喺標到啊，標到中難，打少少隊咧，歡樂隊咧，長嘅喎，咁啊開咗入去，咁啊 Robert 啊射，咁啊射出好，咁啊跟住落花得嚟，咁啊點解咁樣？係睇埋睇先。佢都好勁啊，而家啊，繼續咁啊喺右路啊，歡樂隊睇得你個，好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由前場打到後場，而家打埋兩個啊，咁啊，白色衫咧慢慢推進喎。有4個人喺度。哇，4對1。哇！解圍出嚟。跟住係朱布。係啊，朱布俾翻 Francis 俾 Junior。歡樂隊咧追翻一球。可以見識幾喂，俾啲聲嚟聽下先，歡樂隊耶！歡樂隊喂！活力隊有冇啊？耶！都耶下啦喂！哇！Francis 一支箭飆埋
入波球先。又係流嗰啲球流得好靚啊，跟住去咗左邊，左邊咧就比較上中前喺中間，喺左路右嚟，哎呀，最後都唔講喎。